今日咧，我哋要睇一個好熟悉嘅故事——撒該。一諗起撒該咧，可能我哋就會諗起矮仔啦、稅吏長啦、爬樹啦、悔改啦、還錢啦咁樣。嗱，故事咧看似係好簡單，講到一個罪人遇見耶穌，生命咧徹底咁樣改變。但係我哋細心再讀呢段經文，又結合埋路加福音一啲嘅背景，我哋就會發現故事嘅意思其實可能有啲深層同埋顛覆嘅意思。經文挑戰我哋對罪人啦、迷失嘅傳統定義，更加挑戰我哋去反思我哋自己嘅信仰。我哋係咪仲充滿緊活力啦？日日心意更新啦？定係當我哋信主年日越耐，我哋返教會就變為例行公事，冇咗嗰份當初信主嘅火熱同埋生命轉化嘅力量呢？我哋又諗下喺香港一個極度繁忙、競爭激烈、壓力爆煲嘅城市裏邊，我哋不經不覺活喺各種嘅光環嘅標籤嘅底下。喂，你做聖行啊？你人工幾多錢啊？你住邊區啊？你啲仔女讀邊間學校啊？呢啲冰冷嘅標準就衡量緊你同埋我，從而就可能帶來令我哋有焦慮啦、迷失啦，甚至乎要戴住假面具做人。喺教會裏邊，我哋會唔會亦都有另一套屬靈嘅標籤呢？教會領袖啊，執事啊，你侍奉邊個部門啊？你教過主日學未啊？你讀過聖經幾多次啊？你帶咗幾多人信耶穌呢？呢啲嘅身份同埋行為固然重要啦，但係如果我哋唔警醒，我哋有時會唔會忽略咗我哋自己內心真實嘅狀況？只係忙碌嘅侍奉，但係慢慢失去遇見主嗰種單純活潑嗰種嘅感動。今日我哋睇撒該嘅故事，就係要好似一個投影機咁樣投射出嚟，唔單止話俾我哋聽，當其時社會嘅人被標籤、被排斥，但係佢點樣生命經歷主之後有所改變。更加重要嘅就係俾我哋睇見耶穌基督嗰一份令人震撼同埋顛覆嘅愛同埋尋找，係讓我哋一齊進入耶利哥城，睇下耶穌點樣遇見呢一個撒該，考察到呢個2000幾年嘅故事，點樣又讓我哋係活喺呢一個繁華又令人窒息嘅香港大都會嘅我哋，同我哋息息相關呢？首先呢，我哋要睇下撒該呢個故事嘅背景。一開始就係講到耶穌進了耶利哥，要從那裏經過。耶利哥呢個城市係既古老又重要嘅，係進入耶路撒冷嘅必經之路。我諗起耶利哥，我哋自然就會諗起舊約約書亞嘅時候，城牆塌倒落嚟嘅事。不過我哋成日有時會忽略，約書亞係曾經咒詛重新起耶路撒冷嘅人，但係先知以利沙呢，就醫好耶利哥嘅水，移除呢個咒詛。當耶穌嚟到耶利哥，親自就將呢個祝福帶嚟喺呢個城市裏邊。而主角呢，佢嘅身份就係稅吏長啦，係第一世紀嘅人裏邊，稅吏咧係幫助羅馬政府去收稅，唔單止幫政府收稅，更加自費收多啲。所以咧，猶太人就當稅吏係啲咩啊？民族嘅二五仔啦、走狗啦、頭號嘅敵人啦、社會嘅邊緣人啦。撒該俾我哋睇見，佢唔單止係一個罪人啊，仲犯咗摩西律法，理應就要趕出猶太嘅社會裏邊啦。所以呢，虔誠嘅猶太人對佢哋嚟講咧，係避之則吉，係因為稅吏同埋佢屋企人咧係唔潔淨嘅。呢個俾我哋可以睇見成個民族咧去唾棄佢哋，佢哋簡直係神憎鬼厭。佢個名就等於恥辱。
如果將撒該擺喺我哋今日香港社會，又會係變成點呢？可能呢一個人嘅從事一啲灰色地帶嘅行業，做到咧好高嘅位置，揾到好多錢。不過佢做生意嘅手法咧就好爭議啦，以至好多親戚朋友咧就杯葛佢。就可能咧就係好似大耳窿咁樣，表面上好風光，揸車住豪宅咁樣，但係可能佢背後就用啲好唔光彩嘅手段去逼人還錢，搞到咧好多人咧都好怕佢哋。雖然佢哋物質嘅生活上係好富裕，外表光鮮，但係內心卻係好孤單。同樣佢哋都要承受好大嘅壓力、空虛同埋罪疚感。從某一個角度嚟睇，撒該就係當其時社會裏邊一個好成功，但又係徹底失敗嘅典型人物。就好似我哋今日香港有啲人咁樣追求財富、名譽、地位，卻係犧牲一啲道德同埋人嘅關係。雖然咧表面上咧撒該咧係咁成功，但係點解佢要冒險去走去睇耶穌咧？聖經就話俾我哋聽，耶穌正經過嘅時候，撒該要見耶穌。本身身家豐厚、地位顯赫嘅稅吏長，點解要混喺呢啲人群當中咁迫切要睇耶穌咧？佢冇錢啊？佢冇權勢啊？佢冇社會地位啊？表面上佢乜都唔缺，咁究竟佢缺啲乜啊？想見就係佢要尋找啊，去設法去想見啊，就證明撒該千方百計都要嚟到耶穌面前，呢個意願係十分之強烈嘅。我哋又嘗試代入撒該嘅內心。每一日就面對同胞好冰冷嘅藐視嘅眼神，不斷喺背後指責佢哋。呢啲朋友呢，就可能剩翻啲稅吏同佢同流合污嗰啲人啦，或者為咗錢願意擦鞋嘅人啦。家人就可能因為佢咁嘅工作而同佢疏遠。佢嘅成功係要犧牲好多道德良知同埋民族嘅感情。所以撒該其實係活喺一個極度孤單、俾人憎恨、冇真正朋友嘅一個世界裏邊，能夠真正認同佢啦，無條件接納佢啦，能夠俾佢平靜安穩啦，佢真係揾極都揾唔到。不過可能佢曾經聽過耶穌嘅一啲嘅事蹟。呢位拉比，佢會同罪人食飯㗎。嗰啲咧患病嘅人咧，被佢醫好啊。佢更加會傳講天國嘅福音啊。呢個拿撒勒耶穌同佢生命中所接觸嘅人係好唔同㗎。耶穌喺佢身上，我揾到一啲喺我平時接觸嘅人嘅身上好唔同嘅特質啊。佢俾到我溫暖同埋盼望。聖經提到撒該生得好矮嘅，呢個細節嘅形容唔單止形容佢嘅身材，更加可能係形容佢喺社會嘅地位、道德嘅地位好矮小。就算呢個人係幾咁有錢有權勢，喺猶太人嘅眼中，佢嘅人格只不過係一個侏儒。矮就令佢好難去見到耶穌。如果我哋而家置身於啟德嘅演唱會，而家啲演唱會咧好興係有好多企位喺度嘅。哇！前邊一排咧，即係好似阿 Luke 咁高嗰啲人喺度。哇！我咁矮小咧，趌高腳咧，都睇唔見嗰啲明星咁樣。咁你話啦，係咪好失望啊？於是乎咧，撒該咧就做咗一啲好奇怪嘅動作啊！佢跑上去，然之後爬上呢一個嘅桑樹嗰度。呢度咧就係俾我哋睇見，喂，佢做咗呢個動作好唔符合佢嘅身份喎。跑到前邊爬上桑樹，呢個畫面既滑稽又震撼。一個上年紀嘅人，
有身份有地位，佢做啲嘢好似個小朋友咁樣，又跑又爬咁樣。但係諗下，佢要放下幾大嘅身段，要冒幾大嘅風險咁樣俾人恥笑。佢唔係注重佢自己個人嘅形象，乃係要好想見到耶穌。所以如果今日就好似香港咁樣，一個銀行大班着住西裝咁樣，佢話要去睇明星，走去爬樹，你話幾咁震撼啊？但係撒該就係好想見到耶穌，好渴望去見耶穌，所以佢就唔理社會嗰啲眼光，犧牲佢自己嘅尊嚴同埋面子，為咗就係要見耶穌。我相信咧，好多弟兄姊妹一定識玩中國象棋嘅。中國象棋裏邊咪有隻車嘅，車係可以打直行，亦都可以打橫行。但係車咧要保命，好容易匿喺個角落頭就好安全㗎啦。不過咁樣佢有啲咩價值啊？明明可能可以影響個棋局，但係佢就匿埋咗喺個角落頭。如果真正能夠識得捉棋嘅人，佢就會運用呢隻車，勇敢咁樣行出去，就算甘願冒險，佢都咁樣去做。當我哋係上帝手中嗰隻車，我哋咪諗住自保就算，定係發揮車嗰個作用，行都冇所謂。撒該唔係諗住自保，佢就係主動行到去，爬喺樹上邊。弟兄姊妹，我哋願唔願意喺我哋嘅信仰嘅歷程裏邊突破我哋自己嘅生命，更新我哋嘅自己？我哋願唔願意放低我哋只係停留喺嗰個安舒區裏邊？定係我哋喺人前苦心經營我哋嘅專業嘅形象同埋嗰個屬靈嘅位置？我哋又願唔願意放低我哋自己個人嘅面子？當我哋遇見主，生命渴想親近佢嘅時候，願唔願意好似撒該咁樣付出代價，做一啲唔尋常嘅事情？呢度就俾我哋睇見撒該嘅內心何等渴望要見耶穌。故事真正嘅高潮並唔係撒該點樣去見耶穌，而係耶穌主動尋找撒該。耶穌嚟到耶利哥啦，喺好多嘅人群嘅當中，佢冇俾嗰啲虔誠嘅人，冇俾嗰啲好富有嘅人吸引住佢，反而係抬頭一望，喺呢個桑樹上邊就見到呢個撒該啦。一個原先被社會唾棄嘅稅吏長，更加令人驚訝嘅，耶穌唔係只係望一望就算數，又係好準確無誤咁樣直呼其名：撒該，快下來！其實撒該個名嘅意思係純潔嘅意思，但係好諷刺啊！呢個人嘅生命，佢嘅生活同純潔係好似冇乜拉楞。但係佢荷包裏邊咧就裝滿咗好多不義之財。一個作為社會嘅邊緣人嘅名字，可能只係落入喺啲交易上啊，或者俾人鬧嘅時候啊，就會提到佢個名。但係如今係俾一個萬人景仰嘅拉比，竟然認得出係佢喎，仲直接嗌佢個名。我哋又諗下，如果我哋睇緊五月天嘅時候，呢個演唱會嘅主唱阿信突然間行到你嘅面前，直呼你個名，仲話我今晚要去你屋企探你添咁樣，哇！你話受唔受寵若驚呢？係咪好驚訝呢？耶穌就話：今日救恩要臨到你嘅家，因為你係亞伯拉罕嘅子孫。話呢個可以理解為，無論一個人點樣迷失，只要佢真心悔改，願意回轉啊，喺上帝嘅眼中就會視為家裏邊嘅一份子。同樣
接納佢，被愛充滿。呢種突如其來嘅感覺，令到撒該已經遺忘咗嘅溫暖，突然間充滿住佢。因為耶穌話：我今日要去你屋企啊！必須呢兩個字係透露好迫切同埋決心，彷彿耶穌嚟到耶利哥嘅目的就係為咗要見撒該。不過按照當其時猶太嘅社會，為客人洗腳咧就一般交往嘅啫，同台食飯咧就視為朋友。登門入到去屋企住宿咧，哇！呢個人喺佢嘅生命嘅當中咧係至為重要。我哋潮州話就叫家己人，自己人嚟㗎。耶穌就話：無論點樣都好，我好接納呢個人，我要去佢屋企與佢同在。哇！啲猶太人當然聽到嘅時候，引起巨大嘅爭議啊！眾人就睇見啦，就並且私下咧喺度議論啦。喂，佢竟然到罪人家裏去住宿啊！呢度點解佢哋要私下議論呢？去人哋屋企食飯又關你乜嘢事啊？喺猶太人嘅眼中咧，佢哋覺得我哋只係會同自己人食飯嘅啫。而且咧食飯咧同埋交往嘅對象喺呢個禮儀上邊咧有分潔淨啦，同埋唔潔淨嘅。啊，耶穌你作為拉比咧，你喺公開場合去到罪人嘅屋企，呢個完全係打破咗對聖潔同埋罪人嘅界限啊嘛。因為法利賽人就自以為聖潔，我唔會咁樣做嘅喎。我哋習以為常，就係要審判嗰啲罪人啊，論斷嗰啲人點樣做得唔好，我哋拒絕接納同埋寬恕嘅。但係呢個故事引發我哋要深入去反思，就係人子來為要尋找拯救失喪嘅人。原來呢一度係呼應住以西結書34章第4節喎。我特登放到大啲，請大家一齊同我讀出呢一個嘅經文。受虐的你們不調養，有病的你們不醫治，受傷的你們未包紮，被逐的你們不去尋，失喪的你們不尋找，卻用暴力嚴嚴地轄制他。呢個經文好強烈去譴責嗰啲位居首位一啲嘅領導啊！佢哋自私自利，虐待百姓，強調呢啲領袖係有責任關心、照料、醫治同埋引導佢所帶領嘅百姓，而唔係剝削佢哋、欺壓佢哋。然耶穌就將呢個尋找延伸到落到撒該嘅身上，縱然佢係一個稅吏長，曾經剝削嗰啲同胞，但係呢個動作完全顛覆咗猶太人對迷失者嘅定義。喺佢哋眼中，撒該咪一個罪人咯，我哋應該遠離佢。佢唔係被憐憫嗰個迷失嘅羔羊啊！但係耶穌就穿透咗呢啲標籤，睇見撒該，主動尋找撒該。耶穌眼中嘅迷失就唔限於被壓迫者，係包括埋壓迫者嘅本身。唔單止落入社會困苦嘅人，亦都包含着看似成功喺靈命上敗壞嘅上等人。耶穌超越晒呢啲階級同埋身份同埋道德嘅批判，佢真實地嚟到人世間尋找嗰啲迷失嘅人。就算一個喺教會好熱心侍奉嘅人，我哋偶然都會有迷失，可能都會被社會邊緣化。但係只要你懷住單純渴慕親近主嘅心，耶穌就唔會理世界呢啲嘅標籤，
佢只係真實地睇我哋個人嘅內心。耶穌毅然踏入被視為不潔嘅屋企裏邊，儘管會引來好多批評同埋質疑，但係耶穌唔係注重個人嘅名聲或者要討世人嘅期望，而係佢要積極尋找嗰啲失喪嘅人。耶穌嘅故事提醒我哋，佢嘅愛同救贖遠遠比我哋想象之中更加廣闊、更加包容。佢真正係關心每一個迷失者。撒該嘅回應成為故事當中最感人嘅一幕。耶穌話要去佢屋企，佢跟住就話，撒該就急忙下來，歡歡喜喜咁樣去接待耶穌。急忙歡歡喜喜就流露佢內心好激動啊！一個曾經被社會裏邊邊緣化嘅稅吏長，長期活喺一個孤獨嘅當中，突然之間俾耶穌咁樣見到，更加接納。哇！原本係過着嚴寒嘅冬天，佢嘅內心突然間俾呢個溫暖嘅陽光融化咗佢嘅內心，心情萬分嘅雀躍。於是乎，佢立即企喺度宣告，就係話：主啊！我要將我所有一半嘅俾晒啲窮人，若果我勒索誰嘅，我就要還佢4倍咁樣。哇！呢個呢，就成為故事嘅高潮，徹底呢個生命嘅改變。我哋要睇站立呢個姿勢，蘊含咗2個重要嘅意思。係第一，係公開嘅宣認。撒該啱啱由棵樹行咗落嚟，仲喺條街嗰度站住，極有可能就要喺公開地話俾人聽，我從前點樣去扼責嘅嗰啲窮人，我而家將我身家1半俾佢哋，勒索誰嘅就還佢4倍，決意話俾人聽，佢願意悔改啊！第二就係自由嘅象徵，佢而家站喺度。佢就係一個自由人嘅標誌。佢昔日靈魂嘅深處喺一個黑暗嘅當中，而家得到耶穌嘅接納，真正嘅解放。從前活喺金錢同埋罪嘅奴役嘅當中，而家恢復屬靈嘅尊嚴，得享自由。呢個就係表明佢嘅決心，佢要兌現佢嘅承諾，佢要將1半分俾窮人。按着咁富有、有社會有地位嘅人，撒該知道佢毅然要放棄1半嘅身家，唔單止影響佢日常物質嘅生活，亦都係願意話俾人聽，佢放低呢啲嘅價值觀。如果全香港嗰啲嘅首富地產商決定將佢嘅身家嘅1半都捐俾啲基層嘅時候，必然引來巨大嘅迴響，需要有幾大嘅決心。但係我哋再睇前一章路加福音第18章，我哋就會記得唔捨得放棄財富嗰位少年財主。撒該嘅行動就證明佢對財富願意放下呢一種巨大嘅改變。然之後更加講出，我若勒索了誰，我就還他4倍。按照舊約律法，呢個遠超律法嘅要求，表示佢係出於真誠嘅悔改，願意為佢嘅過去嘅錯付上沉重嘅代價。呢個唔係開空頭支票，而係真實咁樣反映佢願意改變嘅決心。耶穌話：今日救恩臨到你屋企。關鍵唔係因為你嘅血統或者你嘅身份。雖然耶穌主動去尋找撒該，但係撒該積極表現佢願意悔改嘅行動，促成呢個救恩臨到喺佢嘅家。所以耶穌話：人子來係要尋找同埋拯救失喪嘅人。呢位曾經一度失喪嘅人，今日被主尋回，係一個最美麗、最有力嘅一個生命見證。耶穌睇重人對救恩嘅回應，
呢一個同樣就好似我哋頭先讀以西結書34章嗰度，譴責嗰啲失職嘅領袖，因為佢哋嘅緣故導致嗰啲羊群迷失咗。但係縱然係咁，上帝都親自嚟到去尋找呢啲嘅迷失嘅羔羊。喺新約裏邊更加話俾我哋聽，救恩唔係因為你係猶太人嘅血統，或者你係喺社會裏邊有地位有權勢嘅人，你過去嘅功績做咗幾多嘅嘢，乃係你願意謙卑嚟到主嘅面前尋找佢，願意生命願意改變。所以撒該嘅事蹟話俾我哋聽，一個真正願意悔改嘅人係帶有勇氣同埋行動嘅，而帶來就會能夠得着救恩真正嘅自由。呢個對我哋嚟講帶來乜嘢嘅反省？撒該嘅故事特別係帶我哋信主連日內嘅信徒嚟講，係帶來極大同埋顛覆性嘅挑戰。係因為喺我哋香港呢個社會，我哋乜嘢都要講求效率，甚至乎將我哋嘅信仰量化啦、儀式化啦。我哋返咗教會幾耐啊？奉獻嘅金額有幾多啊？侍奉有參與咗幾多樣啊？慢慢我哋就將我哋所做過嘅嘢就擺喺好似 Excel 表裏邊，自覺完成咗之後就好似好熟，但係慢慢就失去咗內心嗰種活潑同埋喜樂。我哋要誠實去反映，我哋今時今日返教會聚會讀經祈禱係出於習慣定係責任？我哋嘅屬靈嘅生命渴唔渴想親近主？喺教會嘅侍奉係咪只係維持教會嘅運作，定係我哋對神嘅回應？唔知在座當中有啲係拍咗拖好耐，定係結咗婚好耐嘅弟兄姊妹，有冇回想啊？當初見對方嘅時候，哇，個心係咪啵啵啵啵咁跳？精心咁樣打扮自己，絞盡腦汁都要討對方嘅喜悅。都係時間一耐，畫風就一變，約會就變為例行公事。今晚食咩啊？又係米線，有冇新意啊？咁啊食下魚生啦，生冷嘢我唔係好想食喎。表面係一對戀人，嗰團戀愛嘅愛火咧，唰一聲已經好早熄滅咗。更加搞笑嘅就係，當悶悶地嘅時候，就互相挑剔噶咯。你做咩食完飯唔洗碗啊？又坐喺度睇電視？你啊，睇下你條低腰褲啦，你仲着得落啊？大家就好似開始又攞住個 Excel 表喺度咧，去檢查下對方嗰啲不是嘅地方。弟兄姊妹，我哋嘅信仰嘅歷程有冇由熱轉做冷，由愛轉做怨呢？回想我哋自己當初信耶穌，我哋幾咁渴想親近上帝。讀經嘅時候，每有都哇又有新發現；祈禱嘅時候，好流淚嘅感動，聖靈喺度撫摸緊我哋。聚會充滿期待，但係時間耐咗，我哋會變成行禮如儀。我哋開始返教會遲到啦，因為既熟悉嘅詩歌程序一概不變，侍奉嘅人物係好熟。我哋表面上一切好正常，並且好似好想追求敬虔，但係其實內心對上帝嗰份嘅敬虔可能已經失落咗。我哋只係慢慢咁樣追求、渴想嗰啲權力同埋物質，甚至乎利用宗教嘅影響力去滿足自己一啲權慾嘅慾望。更加嘅危險係，當我哋信仰失去活力嘅時候，我哋就不自覺喺教會裏邊轉移咗焦點，只係落入批評別人。我哋會唔會好容易步法利賽人嘅後塵，戴住個屬靈眼鏡喺度挑剔別人，
質疑佢哋，你唔夠熱心啊，你嘅神學唔夠純正啊，你嘅侍奉態度有問題啊。但係冇檢視我哋自己嘅內心，其實我哋自己都好多黑暗軟弱。但係我哋咁樣點樣去重拾我哋對主嗰份活潑又盼望同埋渴想嘅心，避免呢啲嘅屬靈僵化同埋麻木？所以今日呢一段嘅經文去提醒我哋，真正嘅信仰唔係呢啲冰冷嘅規條，而係我哋活喺一個又真又活同神建立緊密嘅關係，並且帶來我哋生命不斷更新成長。撒該嘅改變並唔係佢預先做好咗好多好事啊，而係佢遇見咗耶穌，被耶穌無條件咁樣接納佢，嗰份嘅愛觸動佢，激發佢嚟到主嘅面前，真誠悔改。我哋就嚟緊要問自己啦，我哋對金錢嘅態度點睇呢？喺香港呢個消費好盛行嘅時候，隨時都可以北上同埋淘寶嘅時候，我哋係咪俾慾望物質捆綁住我哋，成為金錢奴隸？我哋會唔會常常處於喺度閒話家常當中，就係批評別人，而忽略咗嗰種愛與接納呢？我哋信仰嘅核心問題，我哋嘅信仰能夠更新嘅動力從何而嚟？今日喺香港，我哋作為基督徒，活喺呢個世界上，蒙神賜福，享有佢創造美好嘅事物。不過我哋要小心，我哋可以有金錢，但我哋唔可以有金錢主義。我哋可以有物質，但係唔好有物質主義。我哋可以有安舒，但係唔好有安舒主義。我哋可以享樂，但係唔好有享樂主義。我哋可以有自由，但係唔好有自由主義。我哋可以有理性，但係唔好有理性主義。乜嘢係主義啊？主義嘅意思就係話，將任何呢啲嘅事情放到佢好大，擺喺我哋生命嘅首位，而上帝就係擺喺次等嘅位置。我哋唔好讓呢啲事物成為我哋心裏邊嘅主意，取代咗上帝嘅位置。任何主意，無論係金錢、物質、安舒、享樂、自由定係理性，若果取代咗神嘅位置，我哋就喺度拜緊偶像。作為基督徒，我哋生命只有一個主義，就係基督主義。一切都係以基督為首。當我哋以基督為首，就算我哋面對金錢、物質、安舒、享樂、理性都好，上帝都會藉着呢啲嘅事情成為我哋嘅祝福，唔會成為咒詛。撒該嘅故事就係激勵我哋審視我哋現在自己嘅信仰嘅歷程。耶穌基督嚟到世上就係尋找嗰啲失喪嘅人，佢會喺香港街頭巷尾啦、冰冷嘅寫字樓啦、嘈吵嘅商場啦、壓力好大嘅學校裏邊啦，甚至乎每一個人嘅內心好空虛、好迷茫、好無助，甚至乎好絕望嘅時候，包括我哋喺教會裏邊嘅人，就算睇落幾屬靈、好熱心侍奉，但我哋每一個人嘅內心深處，有時我哋都有迷失，離上帝好似越嚟越遠，失去昔日嗰種嘅溫暖，我哋就可能成為嗰個屬靈失喪者。但係耶穌嘅目光咧，以佢嘅慈愛不斷尋找世上嘅人，佢嘅聲音咧，好溫柔咁樣去呼喚我哋每一個人嘅名字。耶穌唔係偶然經過，佢係刻意嚟到呢個世界上，唔單止尋找撒該，佢仲要進入我哋每一個人嘅生命裏邊，
將救恩帶嚟俾我哋每一個人，就能夠徹底改變我哋。我哋有冇勇氣好似撒該咁樣爬上桑樹，渴望見主耶穌，期待佢呼喚我哋嘅名字？願意我哋被耶穌尋找我哋呢啲失喪嘅人。今日我哋要問，有乜嘢嘅主意喺我哋生命個當中取代咗基督嘅位置？我哋係咪好似撒該咁樣勇敢回應主嘅呼召？讓我哋踏出呢一步，放下我哋自己，歡歡喜喜咁樣接待耶穌進入我哋嘅生命。我哋一齊安靜。弟兄姊妹，今日我哋帶住咩嘅心態嚟到敬拜上帝？我哋心裏邊係咪仍然有好多迷惘、迷失？但係我哋滿心感謝我哋嘅天父，因為佢差遣耶穌基督嚟到世間，並唔係只係要審判我哋嘅罪，而係拯救我哋呢啲迷失嘅人。多謝天父，佢透過撒該嘅故事提醒我哋，無論過去我哋嘅生活係何等不堪，我哋幾咁軟弱，但係耶穌都以無比嘅慈愛憐憫我哋，主動尋找我哋，溫柔呼喚我哋嘅名字，讓我哋學習一步一步咁樣走近耶穌，因為我哋知道佢嘅恩典夠我哋用。主啊，我哋願意嚟到你嘅面前，謙卑我哋自己，就算我哋嘅生命幾咁軟弱都好，求你加添我哋嘅力氣，站立起嚟。主啊，求你幫助我哋，讓我哋甘心樂意回應你嘅呼召。我哋多謝天父白白賜下救恩，改變我哋嘅生命。我哋咁樣祈禱交託，奉靠耶穌基督名求，阿門。